DJ 朱芬出嫁，小鳳姐上身 ，Mr 西裝骨骨唔見 Dash， 梗係尋日十全十美好人，係佢細佬音樂人阿榮同拍拖8年嘅商台 DJ 朱芬嘅大日子，梗要早啲去幫手啦。親兩玩小鳳姐碌，賓客着晒黑白襯翻佢哋，認真搞嘢。都係主要係翻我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咁樣咁就因為我好中意波點嘅咁。夜晚佢哋喺 W 酒店擺咗28位，好多圈中人嚟咗。我兩個人好有心思啊，買一條巾俾佢披肩，披肩。我呢個係叫一休風飛散髮披肩。哇！舊歌咪拎翻出嚟宣傳啦，都係譚校長實際。大利是啊，好家賺咁有冇醒埋佢哋做人秘方啊？或者相處之道，將嗰個心得全部過俾阿黑人，然後再轉售俾佢哋得噶。我就中咗2次啊，咁就我睇住朱芬個樣都好似好想咁樣。